唔知大家最近有冇攞起張信用卡月結單，逐條數對清楚呢？定係大家同好多香港人一樣，每個月見到個總數，覺得差唔多就直接找數就算？如果你係後者，我今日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你張信用卡好有可能一直被人慢慢咁陰乾緊。有冇試過明明喺淘寶買嘢，或者去外國網站訂酒店，結賬嗰陣個畫面明明寫住係1000蚊港幣，但係到你收到月結單嗰陣，竟然變成咗1010幾蚊，甚至1000幾十蚊。又或者你去日本旅行，喺免稅店買完嘢去到收銀台，個收銀員好心咁問你要用港幣定係日元結算，你心諗用港幣就最清楚知道自己用咗幾多錢，於是好爽快咁揀咗港幣，結果返到香港一睇，中晒大伏。原來你一直以為最安全、最透明嘅港幣結算，背後隱藏住極大嘅手續費陷阱。今日我哋就嚟拆解網購同埋外遊碌卡嗰陣最容易令大家中招嘅動態貨幣轉換費，即係平時大家講嘅 DCC 同埋跨境港幣交易費，即係 CBF。我會手把手教你點樣睇穿呢啲隱藏收費，實測邊幾張信用卡可以真正豁免呢筆錢。仲會教你點樣喺各大網購平台一撳熄滅呢啲吸血設定，幫你慳返一大筆冤枉錢。我哋先嚟講下第一個最大嘅陷阱，亦都係最常喺實體店或者外國訂房網站出現嘅動態貨幣轉換費，英文簡稱 DCC。想象下一個情景，你而家身處2026年嘅日本東京，行完一輪街，終於買到心頭好。你去到收銀處，準備攞張卡出嚟俾錢。呢個時候，部刷卡機個熒幕彈咗個選項出嚟。左邊係日元，右邊係港幣。對於一個可能得20幾歲、第一次自己去旅行嘅年輕人，又或者係一個平時好少留意匯率嘅人嚟講，見到港幣個銀碼，第一時間一定會覺得好有安全感，因為你可以即刻知道自己使咗幾多錢，唔使攞部電話出嚟捋計數機。於是你好自然咁撳咗港幣嗰個掣，但係呢一撳就係噩夢嘅開始。當你選擇用港幣喺海外商戶結算嗰一刻，你就啟動咗 DCC 機制。DCC 嘅運作原理係由當地嘅商戶或者佢哋嘅收單銀行實時幫你將外幣兌換做港幣。聽落好似好貼心，但問題係佢哋用嘅匯率絕對唔係你喺網上或者銀行見到嘅靚匯率，而係一個包含咗極高日價嘅食水深匯率。呢個匯率通常會比正常嘅市場匯率差3%至5%，甚至有啲極端情況會去到7%。唔單止匯率極差，仲未計你張信用卡嘅發卡銀行可能會再收你一筆手續費。換言之，你為咗買個安心，實際上係俾人卡咗一頸血。好多人以為商戶提供 DCC 係為咗方便旅客，但其實背後牽涉龐大嘅利益輸送。當一單 DCC 交易成功，提供呢個服務嘅系統供應商、商戶嘅收單銀行，甚至商戶自己都可以喺嗰筆極大嘅匯率差價入面分一杯羹。所以你會發現有啲外國嘅實體店員工會好積極咁游說你用港幣結算，甚至有啲唔老實嘅店員見你唔出聲，會靜雞雞幫你揀埋港幣，到你簽名或者打密碼嗰陣，先發現已經太遲。呢種情況早喺2010幾年已經開始出現，去到而家2026年，呢個手法已經進化到非常之普及，甚至連去外地嘅超級市場買少少嘢，部機都會彈個 DCC 出嚟引你入局。大家記住，無論你去到世界邊一個角落，只要當地嘅法定貨幣唔係港幣，碌卡嗰陣永遠都要揀當地貨幣。去日本就揀日元，去歐洲就揀歐元，去英國就揀英鎊。千萬唔好俾熒幕上面個港幣數字呃到。講完 DCC， 我哋嚟講第二個更防不勝防嘅陷阱——跨境港幣交易費，簡稱 CBF。如果話 DCC 係明刀明槍咁喺匯率度食你夾棍，咁 CBF 就係一把殺人不見血嘅隱形利刃。好多香港人會話，我一年都飛唔到幾次，平時都係留喺香港消費，應該唔關我事啦。如果你咁諗，就大錯特錯。由一個10幾歲嘅學生哥買手機遊戲虛擬寶物，到一個30歲嘅打工仔交 Netflix 或者 Spotify 月費，再到一個50歲嘅師奶上淘寶買日用品，通通都有機會中 CBF 嘅伏生，即係 Visa 同 Mastercard 向發卡銀行收取嘅一筆費用。而香港絕大部分嘅銀行都會將呢筆費用轉嫁落消費者身上。通常嘅收費標準係0.8%至1.95%不等，視乎你用邊間銀行嘅邊張卡。咁究竟點解會無啦啦收呢筆錢呢？關鍵在於個商戶註冊地。我哋平時網購只會睇個網站係咪寫中文，個結算銀碼係咪港幣，但其實銀行睇嘅係呢間商戶背後嘅收單機構喺邊度註冊。舉個最常見嘅例子，淘寶。好多人以為淘寶既然有香港版，又有得直接用港幣結算，咁咪真係本地消費咯？錯晒。
淘寶嘅主要收單機構大部分都係喺內地或者海外。當你直接輸入信用卡號碼，然後用港幣俾錢，銀行嘅系統就會偵測到，咦，呢筆係港幣交易喎，但係間商戶喺外地係，於是系統就會自動判定呢筆係跨境交易，然後硬生生咁收你1%左右嘅 CBF。你買1000蚊嘢就要俾多10蚊手續費。10蚊聽落好似唔多，但如果你係淘寶重度用家，一年買幾萬蚊嘢，呢度就已經冇咗幾百蚊。再講下大家每日都用嘅訂閱服務 Netflix、Spotify、YouTube Premium、Patreon， 甚至係買 game 嘅 Steam、Nintendo eShop、PlayStation Store， 呢啲全部都係跨國企業。雖然你每個月見到張單係收緊你78蚊、98蚊港幣，但因為佢哋嘅公司唔係喺香港註冊，全部都符合跨境港幣交易嘅定義，所以每個月你將月結單度，除咗筆月費之外，仲會靜悄悄咁多咗一筆手續費。有啲銀行會將呢筆手續費夾埋落個本金度一齊扣，等你以為個收費就係咁多。有啲銀行就會分開一條叫做外幣交易手續費或者跨境交易費嘅項目列出嚟。如果你而家去睇返自己張月結單，見到一啲明明係港幣交易，但隔籬無啦啦多咗筆幾毫子或者幾蚊嘅收費，恭喜你，你已經加到隻吸血鬼出嚟。仲有一個重災區就係旅遊網站同機票網站 Agoda、Expedia、Trip.com、Airbnb， 甚至係某啲廉航嘅官網。當你準備去旅行，上網 book 酒店嗰陣，個網頁通常會好貼心咁將所有價錢顯示做港幣。如果你直接入信用卡俾錢，由於呢啲 OTA 嘅總部或者結算中心多數喺新加坡、歐洲或者美國，結果又係觸發咗 CBF。更恐怖嘅係，有啲旅遊網站嘅預設設定，甚至會將你帶入 DCC 嘅陷阱，即係話佢哋先用極差嘅匯率，將當地酒店嘅房價轉做港幣，然後當你用信用卡俾錢時，發卡銀行再收你一筆 CBF， 變相雙重剝削。我識得有個28歲嘅朋友，佢上年去歐洲度蜜月，喺網上 book 咗差唔多2萬蚊港幣嘅酒店，就係因為冇留意呢啲細節，結果收到月結單嗰陣，足足俾多咗成1000蚊手續費，真係見到都心痛。咁到底點樣先可以破解呢個困局呢？我哋先從揀信用卡入手。市場上有冇啲卡係可以完全豁免呢啲無理收費害呢？答案係有嘅。第一，你可以考慮用銀聯卡。銀聯嘅網絡規矩同 Visa 或者 Mastercard 有啲唔同，絕大部分香港銀行發行嘅銀聯卡，如果喺海外或者網上外國商戶用港幣結算，係唔會收取 CBF 嘅。所以如果你上淘寶用銀聯卡俾錢，通常扣幾多就係幾多，唔會有額外手續費。不過銀聯卡都有佢嘅缺點，就係佢嘅基礎匯率有時會比 Visa 或 Mastercard 稍為差少少，但計埋免手續費呢個優勢，整體嚟講依然係抵嘅。第二就係揀一啲明文規定豁免 CBF 嘅信用卡，喺香港有幾間虛擬銀行，例如 Z-Bank、Bank 同埋 Mox， 曾經好長時間都係免收 CBF 嘅。不過大家要留意，銀行嘅條款係會隨時改嘅，去到2026年嘅今日，有啲虛擬銀行可能已經靜靜雞改咗規矩，所以大家申請或者使用之前，一定要睇清楚佢哋最新嘅收費表。至於傳統銀行，有啲特定的卡種都會豁免，或者佢哋嘅海外網購現金回贈高度足以抵消呢筆手續費。例如富邦銀行嘅某些信用卡，或者匯豐嘅 Visa Signature， 佢哋喺特定類別嘅回贈，有時可以去到3%至5%。就算扣除咗1.95%嘅手續費，你依然有賺。所以對付 CBF 嘅另一個策略，就係用高回贈對沖手續費。只要你確保筆交易可以食得盡張卡嘅網購或者海外簽賬回贈，咁就算俾佢收咗手續費，你都唔算蝕。講完信用卡，我哋嚟講下實戰操作，即係點樣喺各大網購平台一撳熄滅呢啲吸血設定。首先，一定要講下網購界嘅 DCC 大魔王 PayPal。PayPal 係好多香港人買外國網嘢或者贊助外國創作者時常用嘅支付工具。PayPal 最蠱惑嘅地方係佢預設咗使用佢哋自己嘅貨幣轉換系統。即係話，當你用 PayPal 買一件英鎊計價嘅貨品，佢會自動幫你轉做港幣，然後向你將信用卡扣港幣。但 PayPal 個匯率係出名地差，食水極深。要破解呢個魔咒，你必須要登入 PayPal 嘅網頁版。你去到錢包或者設定入面，管理自動付款或者類似嘅選項，然後點擊你綁定咗嘅信用卡入去兌換選項度。入到去，你會見到兩個選擇，一個係使用 PayPal 嘅兌換率，另一個係使用發卡銀行嘅兌換率。你一定要毫不猶豫咁撳第二個，即係使用發卡銀行嘅兌換率。設定好之後 ，PayPal 就會直接向你嘅銀行收取外幣，將兌換嘅工作交返俾你間銀行。
雖然銀行都會收 1.95% 嘅外幣交易手續費，但係銀行嘅 Visa、Mastercard 基礎匯率絕對比 PayPal 個匯率靚好多，計落隨時慳返3%至4%。跟住落嚟講下訂酒店常用嘅 Agoda 同埋 Trip.com。頭先提過呢啲網站好興預設顯示港幣，引你落碟。要避免被剝削，你首先要知道你想訂嘅酒店喺邊個國家。如果間酒店喺泰國，你就喺網站嘅右上角或者設定入面，將顯示貨幣同結算貨幣全部轉晒做泰銖。如果喺日本就轉做日元。當你去到最後俾錢嗰一頁，記住再次檢查清楚個總數係咪顯示緊當地貨幣。如果你見到個總數變咗港幣，即係個系統又偷偷地幫你做咗 DCC， 呢個時候你就要叫下頁面上有冇得轉返做外幣。記住喺呢啲旅遊網站用當地貨幣結算，由你張信用卡當外幣交易咁扣。雖然有 1.95% 外幣手續費，但匯率一定好過佢哋個 DCC 匯率。至於淘寶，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識得用 Alipay Hack 去綁定信用卡俾錢，而唔係直接喺淘寶輸入信用卡。如果你用 Alipay Hack 綁定香港信用卡，喺淘寶俾錢嘅時候 ，Alipay Hack 會幫你做兌換，佢哋會收一個中介手續費，但係就可以避免咗被銀行收取 CBF。因為筆交易會被視為本地商戶嘅港幣交易，如果你綁定嘅係中銀淘寶卡或者某啲特定嘅免手續費卡，甚至連 AlipayHK 嗰筆手續費都可以免埋，呢個就係另一種避開跨境手續費嘅玩法。講咗咁多，其實總結起嚟，要避免被呢啲隱藏收費陰乾，最重要係培養一個精明嘅消費習慣。第一，每次出國旅行，無論係去餐廳食飯定係去行百貨公司，只要部卡機彈出港幣同外幣俾你揀，請你永遠毫不猶豫咁大聲同收銀員講 local currency please， 或者自己落手撳當地貨幣。呢個動作分分鐘幫你慳返夠食多碗拉麵嘅錢。第二，對於所有在線訂閱服務，例如 Netflix、Spotify， 盡量集中用一張網購回贈極高嘅信用卡去扣數，用回贈去 cover 個 CBF， 或者如果你有親戚朋友喺外國，可以考慮夾份買 family plan， 用其他冇咁多蠱惑收費嘅方式去俾。第三，每個月一定要親自望下張信用卡月結單，唔好覺得密密麻麻嘅字好煩，你只要集中望下啲銀碼，睇下有冇啲奇怪嘅尾數，或者有冇寫住 cross-border fee、foreign transaction fee 呢類字眼。如果發現咗，就要回想返係邊一筆交易觸發，下次轉用另一張卡，或者轉用另一種俾錢方法。大家要知道，銀行同埋發卡機構係開門做生意嘅，佢哋設立呢啲機制，雖然名義上話係提供方便，但實際上就係利用消費者嘅信息不對稱去增加利潤。由你可能只係10幾歲申請第一張附屬卡開始，直到你60歲退休，呢啲金融機構無時無刻都喺度諗計點樣喺你身上賺取最多嘅手續費。我哋作為消費者，未必可以改變個遊戲規則，但我哋絕對可以透過了解呢啲規則去保障自己嘅荷包。2026年嘅今日，食艱難，每一分每一毫都係我哋辛苦賺返嚟嘅血汗錢，無理由白白咁送俾銀行同財團。希望今日呢條影片可以幫大家徹底拆解 DCC 同 CBF 呢兩個大陷阱。如果你覺得呢啲信息有用，記得幫手將呢條片分享俾你身邊嗰啲成日去旅行或者成日上網買嘢嘅朋友。你嘅一個小分享，可能已經幫緊佢哋慳返幾百甚至幾千蚊。大家一齊做個精明嘅消費者，拒絕被吸血。下次當你見到個熒幕彈個港幣出嚟引誘你嗰陣，記住我今日同你講過嘅嘢，堅定咁 say no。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先。大家如果有咩中伏經歷，或者有咩神卡推介，歡迎喺下面留言交流下。都市生存記，我哋下次再見。